尊敬嘅三寶中心各位領導，各位在家嘅菩薩，大家晏晝好。阿彌陀佛。今日咧好歡喜同大家喺呢度結個法緣。正如老師咧我聽聞即係已經每個月啊，同大家一齊喺呢度學習佛法。咁啊，佢同我咧極力咁樣推薦介紹要我咧今日一定要撥出時間過嚟同大家交流。咁我聽聞大家咁好學咁難得，咁亦都係義不容辭。所以今日咧，我哋有呢一個殊勝嘅因緣一齊學習。咁今日咧要講啲咩內容咧？我哋大家都係佛弟子啦，係咪啊？咁佛弟子咧，我哋要修行。佛經裏邊內容非常之廣泛，想要一下咧將呢個內容總結出嚟，使到我哋咧有一個好簡明嘅修行嘅綱領，亦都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咁今日咧，我哋就嘗試用佛經嘅一段經文。呢一段經文咧，可以講係我哋修行人嘅修行總綱領。唔單止係修行人三世一諸佛，三世諸佛如來，都係因呢一個經文所講嘅修行綱領而成就。咁呢一段經文係出自於淨土三經裏邊嘅《觀無量壽佛經》。大家有冇睇過呢部經啊？淨土中三經第一係《無量壽經》，第二係《阿彌陀經》，第三咧就係《觀無量壽佛經》。修行淨土咧都係必讀嘅經典。咁《觀無量壽佛經》裏邊咧係有一個緣起嘅。當時有一個國家產生咗呢個政變，係呢個王子呢個太子就係阿闍世王，佢想提前登基，於是就將佢嘅父親父王害死咗，就將佢個母親幽禁起嚟。咁佢父母都係佛教徒，好虔誠嘅信仰三寶。咁因為自己嘅呢個兒子大不孝，所以咧呢個母親就委提希夫人非常之傷心難過。咁佢喺呢個被幽禁嘅呢個房間裏邊咧，佢就向佛所在嘅地方嚟祈求，希望佛能夠顯大神通救到佢。咁佛當年在世嘛，所以同佛在世喺埋一齊嘅都係好有福報。所以當委提希夫人咧咁樣向呢個方向拜落去嗰時候，一抬頭咧已經見到釋迦牟尼佛啦，帶住弟子們乘空而嚟啦，顯大神通就已經嚟咗。因為佛有他心通，任何一個眾生真係至心咁去求佛嘅時候，佛就會有感應。咁釋迦牟尼佛嚟到喺空中咧同佢講法，當時一講咧，委提希夫人就放下咗呢個無明嘅煩惱，
正德發生無生法忍呢個係好殊勝嘅一個境界亦即係話佢已經進入咗如來嘅境界發生嘅境界所以呢一個法係非常之殊勝嘅大法雖然咧我哋今日咧冇呢個福報聽到釋迦牟尼佛同我哋講係由定弘法師同你哋講但係大家如果亦都係好似韋提希夫人咁樣攞出呢種至誠恭敬嘅心嚟聽呢段法咁你得到嘅利益可能同韋提希夫人都得到嘅利益差唔多所以我哋學佛最關鍵就係呢一個恭敬至誠嘅心印光大師講俾我哋聽嘅1分恭敬得1分利益，10分恭敬就得10分利益所以座下聽法嘅人得嘅利益唔同，存在佢自己嗰種恭敬心聽嘅法都係一樣天落嘅雨係平均咁樣降雨大樹吸嘅水就多，小草吸嘅水就少不同嘅根基嘅人，佢所得到嘅利益就不同所以自己係咩根基呢？就睇你嘅嗰種恭敬心，嗰種至誠心至誠就係誠到極處至就係到咗極端啦。呢個時候你一聽佛法，好快就能夠啟入。好啦，今日呢段前言開場白講完啦，開始講大法啦。首先呢，同大家將呢一段經文讀出嚟咁不妨呢，我讀一句大家跟一句我哋都係背誦嘅將呢段經文背落嚟。呢段經文係咩呢？係正業三福正業三福咁如果好似正言老師都未學得識廣東話呢，不妨呢可以學下跟住讀跟住好，我哋一齊合掌。佛云：欲生彼國者，當修三福。一者孝養父母，奉事師長，慈心不殺，修十善業，二者受持三歸，具足眾戒，不犯威儀，三者發菩提心，深信因果，讀誦大成，勸進行者。好，呢一段經文呢，係正業三福咁佛講呢，呢個正業三福係三世一切諸佛正業正因，亦即係話過去、現在、未來三世嘅諸佛如來，都係依呢一個修行嘅綱領而成就。如果我哋唔係依呢個修行綱領去修呢，係冇辦法成就。咁所以就非常之重要。咁我哋嚟開解一下呢個佛云：欲生彼國者，你想要生到西方極樂世界，呢個彼國就專指西方極樂世界。因為當時韋提希夫人有呢一個痛苦嘅經歷，佢就產生咗厭世嘅思想，佢唔想再喺呢個世界留落去，所以佢就請求釋迦牟尼佛
話俾佢知，有冇一個世界可以只有快樂冇痛苦嘅。我哋呢個世界娑婆世界叫做五濁惡世苦多樂少嗰個樂其實都係喺佛法裏邊叫做壞苦呢個樂唔可能話長期嘅永久嘅樂暫時嘅樂完之後就係苦譬如講你好餓嘅時候食餐飽啦，好快樂如果話一路食係快樂嘅話，好啦。如果有人呢個時候監你一定要食落去10碗20碗咁去壓落去，你嗰個樂就變成苦啦。所以食飯都唔係快樂如果話快樂一路食越食越多越快樂先啱噶嘛，但係唔係過咗極限就變成痛苦啦仲不如唔食係嘛？又譬如講你好有錢大富長者富可敵國古人講富可敵國，國家嘅財產你都夠可以同佢媲美。喺生前嗰時候你係覺得好快樂好自在一呼百應好多人簇擁住你，但係能唔能夠長久呢？到你臨終嘅時候斷氣嗰陣，你就會痛苦啦。點解呢？因為一樣都帶唔去一分錢都帶唔走，兩手空空赤條條來去冇牽掛，不能夠牽掛任何嘢而且你在世嗰時候越風光，走嗰時候越痛苦。點解呢？你放唔下，仲不如嗰個貧窮嘅人一生都好痛苦，走嘅時候佢覺得係一種解脫終於呢個完成咗你一個痛苦嘅人生佢反而覺得係呢個一種解脫我哋呢一生嗰種快樂，到走嗰時候就係一種最痛苦嘅時候所以你話你個樂點可能長久呢？所以韋提希夫人明白呢個道理就厭離呢個世界呢個世界確實為苦無樂，於是佢就請求我哋世尊能唔能夠指示佢去往生一個只有樂冇痛苦嘅國度。佛就同佢介紹佛好慈悲而且係好民主佢唔會話一下子同你講你就去極樂世界啦佢要你自己選擇。所以釋迦牟尼佛用神通力喺佢面前現出十方世界一切嘅國土佢睇到每一個國土嘅嗰種善惡苦樂呢啲境界。於是呢，佢最終就選擇咗西方極樂世界阿彌陀佛嘅極樂國土。佢話十方世界裏邊呢個國土最好，我要去呢個地方所以釋迦牟尼佛你聽，要你自己去選，佢好民主嘅咁韋提希夫人選擇嘅，亦就代表我哋選擇我哋冇呢個因緣睇過十方國土，然後再選擇，唔需要啦，人哋都選好啦，係嘛？我哋就跟住所以釋迦牟尼佛就好讚歎呢個韋提希夫人你選得好啱冇錯，應該往生西方極樂世界阿彌陀經上面講呢個極樂國土但有無有諸苦，但受諸樂只有樂冇痛苦，嗰度冇生老病死嗰度個壽命無量壽嗰度個人智慧高超就係菩薩。所有往生極樂世界嘅人都叫做阿鞞跋致菩薩呢個意思就係不退轉嘅菩薩
不退轉就係你喺呢個成佛嘅道路上，只有進步，唔會有退步，不退轉。唔似我哋喺呢度進進退退，甚至進得少退得多譬如講你辛辛苦苦練佛打個佛七翻嚟一睇見屋企亂七八糟冇人打掃衞生，即刻一把火就起嚟啦，火燒功德林，所有啲功德冇晒所以咧我哋呢個世間有呢個問題進得少退得多極樂世界咧，只有進步唔會有退步唔需要你去打掃衞生嘅，因為嗰個極樂世界清淨無染嗰啲池水七寶池百功德水一眼睇落去可以見底，下邊係金沙岸上係黃金鋪地嗰啲黃金唔似我哋啲金好硬嘅一踩佢啲金一踩落去隻腳可以好似踩到嗰啲棉花一樣啲金好似棉花一樣咁柔軟，一踩落去好柔軟好舒服咁腳起嚟嘅時候咧，嗰個地面就恢復原狀好似嗰個地氈一樣好厚嘅地氈經常就係天降嗰啲美妙嘅天花連嗰啲雀仔都識講法你話幾殊勝呢？雀仔講法咧好多人就好中意，點解咧？你聽法師講法係嘛？大家坐得好正經嘅，坐一個幾鐘頭就坐得好攰啦，係嘛？依家仲未覺，陣間睇下有冇人攰你攰嗰時候咧走又唔係，坐又唔係好麻煩走呢個時候咧，又對呢個法師唔尊重，係嘛？未講完你就走坐喺嗰度咧，哎呀，坐到成身腰酸骨痛所以聽法都唔容易嘅冇嗰種求法嘅心想喺呢度聽都唔容易。但係如果你去極樂世界就唔需要啦。想聽阿彌陀佛講法，念頭一動，你個身體已經喺講堂裏邊面對阿彌陀佛，阿彌陀佛親自同你講講嘅都係你想聽個法一聽你就可以開悟嘅好等你覺得哎呀坐得有啲腰酸想話放鬆一下，即刻你已經係瞓喺嗰個地氈上面然後聽嗰啲雀仔仲喺度同你講法因為嗰個雀仔係阿彌陀佛變現出嚟嘅大家讀過《阿彌陀經》你都知道啦，係阿彌陀佛以神力變現所以嗰個雀仔都係阿彌陀佛所以你聞法唔間斷㗎，你聞法唔間斷，所以你只有進步，你唔會退步今日仲有一位居士同我問點可以我個信心增長可以不退咁你我多聽經教多聽你就不退啱啱想退嗰時一聽嘅哎呀法師講過一定要好好俾心經用功聽見呢個提醒你就要精進就不退咁我哋正如老師呢邊同大家可能都結緣咗嗰啲播經機係嘛？播經機嗰啲都幾好嗰個阿彌陀佛又唔喺度，法師又唔喺度得個聲音喺度，你可以瞓住聽都得有啲似極樂世界嗰個雀仔同你講但係咧如果唔係腰酸骨痛最好坐住聽正正經經咁聽對法都係要恭敬啲實在腰酸骨痛瞓喺度聽都勉勉強強可以嘅咁呢個題外話啦。極樂世界非常之殊勝美好，所以韋提希夫人就發願去求生極樂世界然後問佛我點先可以去到嗰度？呢個係最關鍵嘅問題係嘛？嗰個地方得個好字去又去唔到咁冇咩意思佛就話俾我哋聽，要想去嗰個極樂世界先要修三福，就頭先我哋讀嘅經修三福係基礎，
有呢個基礎嘅時候，你要對極樂世界要深信不疑，對阿彌陀佛嘅願力深信不疑，然後你要發呢個願求生有信有願，你先可以往生得到。所以牛益大師講話，往生極樂世界最關鍵呢兩個條件就係一個信一個願，深信切願，你就可以往生。咁你深信切願仲要話俾心機去念佛，因為如果你唔好好念佛我哋嘅業障就好難消除甚至我哋嘅信願都可能會動搖所以用我哋嘅念佛作為一個助緣幫助你，使你嘅信心、你嘅願心不斷咁增強咁使到你嘅往生極樂世界越嚟越有把握。所以古德講話淨土中修行就係信願行呢三科有信有願，行就係好好念佛。但係行呢，仲要有基礎，呢個基礎就係今日同大家講嘅淨業三福。好啦，呢個淨業三福，第一個福有4句：孝養父母，奉事師長，慈心不殺，修十善業。呢一福就叫做人天福。如果你唔往生極樂世界，你修呢個4個福4條，咁你至少可以有人天嘅福報，你唔會墮落到三惡道。假如你呢4條都做唔到，咁你三惡道就有份啦。三惡道大家都知道地獄餓鬼畜生，真係有㗎，唔係嚇人㗎，唔係佛喺度嚇我哋先故意講出嚟嘅，呢個真嘅係。咁第二福呢，受持三歸，具足眾戒，不犯威儀，呢個係二乘人嘅福，即係喺人天嘅基礎上提升，出三戒，證得聲聞呢啲4果嘅果位，初果、2果、3果、4果，4果係阿羅漢，喺小乘裏邊阿羅漢就算係解脫咗啦，但係大乘嚟睇呢個阿羅漢都唔夠勁嘅，仲要繼續提升。咁第三福就係大乘嘅呢個因，又係4條：發菩提心，深信因果，讀誦大乘，勸進行者。呢4條可以係成就大乘嘅果位，乃至於究竟成佛。所以呢三福包括人天，包括小乘，包括大乘。5乘佛法都喺裏邊依家有人講話5乘佛法，以前古人講3乘聲聞緣覺菩薩3乘，後尾有人加咗個人同人天冇問題，咁就5乘佛法3福都可以概括起嚟。好啦，我哋睇第一福人天福，呢個人天福咧係基礎嚟嘅，最緊要嘅第一，孝養父母，呢個係根基嚟嘅，根本嘅根本。頭先講呢個三福總共11句，呢第一句孝養父母係所有福報嘅基礎。大家都希望得到福報，係嘛？希望自己咧事業又順利啦，身體又健康啦，而且揾到個好嘅配偶啦，有子孫滿堂啦，長生福壽啦，最後臨終仲可以往生極樂世界啦，樣樣都想要，能唔能夠得到呢？佛講話可以得到，但係你要如法咁去求，從邊度落手呢？就係孝養父母。
呢個無論係世間法、出世間法都係強調嘅。你睇下儒家係世間法孔子《孝經》裏邊講嘅夫孝，德之本也。教之所由生也。《孝經》我以前未出家前有講過，講過幾次。呢個非常重要嘅一門經典。儒家聖聖賢，呢個係基礎。佢係孝係道德嘅根本，所有嘅聖賢嘅教育從呢度出生，從呢度起源。如果一個人唔孝嘅話，佢咩壞事都可能做得出嚟。如果一個人孝順父母嘅話，佢再曳都曳唔到邊度。大家能唔能夠同意呢句説話？如果一個人佢唔孝順，再好佢都好唔到邊。一個人孝順父母嘅，再曳都曳唔到去邊。孝子佢係道德嘅呢個根源喺呢度，所以百善孝為先。所以我哋學佛弟子第一個就係要學呢個孝道，要孝順父母，咁先係真正嘅學佛嘅開始。有啲人有啲同修對佛法好虔誠咁信仰，對法師就係一種好迷佢。見到個法師咧，好似偶像一樣，見到就拜，就攞紅包去供養。佢個父母喺旁邊睇到，覺得心裏邊好不平點解啊？因為佢從來喺屋企冇拜過父母，從來冇攞錢去供養父母。見到個外人，竟然就去拜去供養，你話心裏邊係咪好不平咧？咁樣嘅學法啱唔啱啊？唔啱㗎。你首先你要去好拜父母，供養你個父母，咁你嘅心先係真嘅。點解？因為父母對我哋嘅恩係最大嘅，養育之恩，恩重如山。咁樣嘅呢個重恩，我哋都唔思報答。見到一個啱啱識幾日嘅人，你竟然就喺度咁如痴如狂，呢個係假嘅。所以《孝經》上面講不愛其親而愛他人者，謂之背德；不敬其親而敬他人者，謂之背禮。如果你對你嘅父母，你嘅親係父母親，對你嘅父母親你都唔去敬唔去愛，你去敬愛他人，嗰個敬愛係假嘅，係違背道德、違背禮儀。不如法不如理。咁我喺呢度講，唔係話嗌大家唔去拜個法師，唔去供養法師，唔係嘅。係希望大家先拜父母，先供養父母，然後你供養法師，供養拜法師，你嘅心先係真誠嘅。唔係嗰種諂曲嘅心，係真誠嘅心。咁你有呢個孝養父母嘅根基啦，你先有資格學佛。點解啊？因為佛陀係呢個教育嚟嘅。佛教係教育，佛陀嘅教育。佢唔係一般嗰種宗教。點解？因為宗教裏邊講神。基督教天上嘅父係我哋嘅神，神係我哋天上嘅父。我哋係神嘅兒女，嗰種關係係父子關係，係嘛？喺佛教裏邊唔係父子嘅關係，佛陀係我哋嘅本師，我哋係三寶嘅弟子，老師同弟子係師生關係，呢個就係教育。教育裏邊係講師生關係，宗教裏邊講父子關係，係唔同嘅。咁呢個教育就係師道，
一定要尊師重道，你先能夠得到教育嘅利益，嗰種教育嘅效果。咁師道係建立喺孝道嘅嗰個基礎上。你能夠恭敬父母，你先能夠恭敬老師。你能夠恭敬老師，你就能夠重道，尊重你所修嘅嗰種道，你就能夠成道。如果唔尊師唔重道，你成唔到道。如果你唔孝順父母，你就唔可能尊師。尊師個心係假嘅，唔係真。所以呢個三福啊，第一條孝養父母，第二條係講咩啊？奉事師長，就係師道。第一係孝道，第二就係師道。奉事師長唔係話單單幫呢個老師洗件衫掃個地當然嗰個係奉事嗰個遠遠唔夠最緊要係咩啊？老師嘅教導，我哋一定要去落實，去依教奉行。呢個就係真正嘅尊師重道，真正嘅奉事師長。所以呢兩條我哋做人嘅根本嚟嘅。呢兩條都做唔到，做人嘅資格就冇啦。做人資格就係人格，冇咗人格啦。咁將來係咩啊？畜生嘅格到畜生道去啦。餓鬼道、地獄道變成咁嘅人。依家仲係個人生叫做衣冠咩啊？受啦。所以我哋一定要從孝親尊師落手，養我哋嘅呢種根基，呢種道德嘅根基，修行嘅根本，然後真正開始咧，修呢個斷惡修善，從慈心不殺開始。佛家係以慈悲為本，呢個慈悲其實就係孝順心。你睇下《梵網菩薩經》《菩薩戒本》裏邊多次提到孝順心、慈悲心。孝順心係對父母，慈悲心係對一切眾生。你能夠對父母係孝順啦，有嗰種愛心啦，係對個眾生先有真正嘅慈悲。換句話嚟講，對眾生嗰種慈悲就係將你對父母嘅孝心擴大，推廣對一切眾生，咁就係慈心。慈心第一個係從不殺開始，你仲殺害眾生，點可能為咗慈悲？呢個不殺唔單止話斷佢嘅生命當然唔可以斷佢生命啦。連咩咧？使佢生煩惱，我哋都唔忍心。呢個係慈心。如果你仲有使眾生生煩惱嘅呢種心，個殺心仲未斷盡仲係一種殺心。譬如講你見到人好唔開心呢個人一見到佢就覺得睇到就唔舒服就鬧佢。一鬧佢係咩啊？就惱害佢使佢生煩惱。呢個就係殺心。仲未至於斷佢個命但係已經一句話一句惡口嘅説話出嚟啦，對佢就有傷害。佢成日聽個惡口嘅説話聽得多，佢都會重病甚至死亡所以咧，我哋呢個慈心逐漸咁去長養佢所以我哋一定要持戒，從不殺生開始乃至螞蟻曱甴我哋都唔可以殺佢咁有啲人話：我屋企就好多啲蟻曱甴，我好討厭佢哋㗎，點辦講又講唔走。依家話唔殺生啦，咁我點算
原先係噴藥嘅，依家唔俾噴藥啦，點辦？好煩惱。咁你不妨用真誠嘅心同佢溝通。要知道萬物都有靈嘅，眾生心都係相通嘅。佛法裏邊講得好圓滿，一切眾生皆有佛性。呢個佛性係一個性，唔係兩個，唔係多個，亦即係十方三世一切諸佛如來，一切眾生同一個性，同一個本性。所以經常講話十方三世佛共同一法身。呢個法身就係我哋嘅本性，本性係一，佢冇分別嘅。我哋同嗰個曱甴嘅性係一樣嘅，同佢同一法身嘅。我哋雖然未證得，要相信佛嘅呢個説話。所以當我哋用至誠嘅心向佢溝通嘅時候，呢個本性係同一啊嘛，所以佢就能夠得到呢種信息嘅。日本嘅江本勝博士，你睇下研究個水嗰個結晶，發現水都能夠對於人嘅思想有反應，何況話個曱甴呢？咁佢冇反應係咩啊？係因為你嘅心唔誠。古人有講到話，誠之所至，金石為開。金石都可以感動更何況話有情嘅眾生呢？如果你唔能夠感動佢，一日到黑同佢講你行啦，走啦，走啦，走啦，嗰種心咧係嫌棄對方嘅心，咁人哋就係感應啦。咁你唔可以講話你呢個人啦，呢個曱甴啦，唔聽我唔客氣㗎啦。其實係咩啊？你嘅心唔誠。你反求諸己，自己去反省一下，攞出愛心嚟、慈悲心嚟。佢同我係一樣，都係眾生。唔可以我為咗自己生活得好就去嫌棄佢，所以應該同佢溝通請曱甴菩薩要稱佢菩薩，知道嘛？菩薩就係咩？要尊敬，所以你就曱甴菩薩啦，請你搬家啦。我驚我喺度妨礙咗你唔小心一腳踩死咗你係嘛？我希望唔好我哋結呢種冤仇。你換一個地方希望三寶加持你去一個地方比呢度仲好，祝福佢你試一下有效果攞出誠心嚟就有效果。你慈心不殺連曱甴螞蟻都唔殺人，點可以殺呢？所以墮胎係殺人。墮胎呢個係全社會一個非常之嚴重嘅一個問題。佛法裏邊講胎兒就係一個生命，因為點解咧？佢已經有色心，有身體啦。神識投胎嗰時入咗呢個受精卵嘅時候，佢已經成為咗個生命。呢個生命係一個完整嘅生命。有色有色受想行識，佢都有五蘊具足，係一個完整嘅生命。你呢個時候殺害佢嘅時候就係殺人所以唔可以墮胎。所以慈心不殺，最後修十善業。十善業係身口意三業，總共10條。身業呢，不殺生、不偷盜、不邪淫。呢啲都明白嘛？不殺生、不偷盜、不邪淫。口業不妄語，妄語係講大話、呃人。不惡口，惡口係鬧人、出口傷人。講話好難聽。不兩舌，兩舌就係喺呢個背後講人嘅是非。講呢個人好，嗰個人唔好。然後咧喺中間挑撥離間。傷害人哋嘅感情，傷害人哋嘅關係。
呢個叫兩舌。啊，仲有係綺語。啊，綺語係咩咧？就係講嗰啲花言巧語，聽起身咧好似好好聽，誘惑人，其實唔真實。啊，譬如講有時候我哋聽啲廣告，誇大其詞，一聽嘅都係呢個知道呢啲唔真實嘅，但係有人就相信呢啲語。咁我哋佛弟子講説話要講真誠嘅語言，嗰啲無益嘅語言、無聊嘅説話，害人嘅説話，對人冇真實利益嘅説話，我哋就唔講。清淨我哋嘅口業，所以身口下邊係意業有3個：不貪、不嗔、不痴。貪心我哋要戒除。依家成個社會真係貪欲橫流。你話邊個人唔貪咧？做生意嘅人年年就希望想將人哋嘅個袋裏邊嗰啲錢據為己有，用種種嘅手段偷呃拐騙，或者生產啲偽劣嘅商品，賣假藥，做咗呢啲傷天害理嘅呢啲事情，無惡不作，就為咗佢嗰種貪心。呢啲人愚痴佢唔明白你能夠貪得嚟咩？命裏有時終須有，命裏無求，命裏無時莫強求。你命運裏邊冇呢個財貪唔嚟㗎，貪到嘅都係你命裏邊注定有嘅。如果命裏邊冇嘅，你試下去貪，你就算去偷未偷嗰時候，警察就把你捉住落。你冇呢個財貪唔到嘅。貪得嚟嘅，佢偷到嘅都係你命裏面該有嘅。既然咁樣，你何必要去貪？你唔貪都可以有嘅，你何必用呢種做惡業嘅手段嚟燒你個福報咧？譬如講你命中應該有10個億嘅財產，你用你嘅貪心，你可能只能得1000萬。你仲認為我用貪心就可以得1000萬？你睇我幾犀利但係真正有智慧佛菩薩睇見你真係傻愚痴你唔貪你有10個億你一貪將你個福報全部都燒減晒啦，得1000萬㗎咋。所以眾生就係愚痴，佢唔懂，佢先去貪。大家如果將來學了凡4訓你就呢啲道理都明白。真係一飲一盡一啄皆有前定。你飲一口水好似三寶中心施捨俾我一杯水，係嘛或者係有一餐飯食，呢個都係咩？你前生定嘅，你有呢個福我有呢個福先可以喺三寶中心有呢杯水㗎。冇呢個福俾我杯水我都飲唔落係咁㗎。所以你何必去爭去求咧？人到無求品自高，你唔去爭唔去求，你個品德就高尚。而且你生活得好快樂你生活得可能比嗰啲首富仲快樂啲首富可能仲要晚黑要食安眠藥先瞓得着覺你唔使嘅好似我真係瞓覺嗰時5分鐘就瞓着咗啦根本就唔需要咩安眠藥嘅。點解咧？心裏面冇咩牽掛我係冇乜1分錢都冇，身無分文。點解？因為我哋出家受具足戒做比丘唔可以攞金錢嘅我係持嗰個不持金錢嘅呢個戒，所以我係身無分文做人做到咁樣都算係幾犀利㗎啦
身無分文，但係我好快樂啊！啊，晚黑瞓覺唔使食安眠藥，因為我冇咩憂慮咯。啊，你有咩？你有好多財產，你會去憂慮。啊，越多財產，你憂心越多。哇！呢個時候通貨膨脹啊，點辦啊？啊，美金升定係降啊？啊，你就成日憂慮嗰個。啊，我哋電視都唔使睇。啊，嗰啲咩黃金價啊，咩呢個邊度投資好啊，根本唔需要去理。啊，所以有人同我開玩笑，你學金融學到啊，最後身無分文啊，點解？因為我讀博士同埋以前大學教書嗰時都係專攻金融嘅，我諗可能全世界冇幾個好似我咁嘅，教人金融教到最後自己一分錢都冇。但係咧一分錢都冇快樂所以依家你睇世界上佢覺得好多人都覺唔落，經濟學家講。佢覺得衡量一個國家嘅福利唔係話只係用 GDP Gross Domestic Product 唔係用呢個嗰啲係經濟嗰種錢銀嚟衡量嘅應該用咩？GHP 就係 Gross Happiness 呢個 GH 先係我哋衡量一個社會嘅進步呢個都幾啱。Happiness 就係你嘅幸福指數。幸福指數唔一定係好有錢我覺得我嘅幸福指數好高點解因為我一日到黑好快樂一日一餐飯就好快樂啦呢個係咩？因為我哋有精神嘅內涵，有佛法嘅滋養懂得宇宙人生嘅真相，懂得少少啦就比起嗰啲迷惑顛倒嘅人就快樂所以我哋做呢種人所以唔好去貪你知道啦，根本想貪唔嚟，你何必貪呢？落得個自在唔好咩？唔貪啦，自然你嘅幸福你就快樂，你品德就高尚。所以點解出家人又冇錢又冇權又冇勢古時候嗰啲達官貴人乃至皇帝對出家人都尊重。點解？因為佢有道德道德點嚟佢冇貪欲，少欲知足你戒律最關鍵嘅一個精神就係少欲知足對呢個世界一無所求，看破放下貪欲徹底將佢打碎，你得大自在看破啦，你就能夠放下，放下你就得自在咁你冇貪，你就唔會有咩親慧心，你就好少。點解呢？因為你貪唔得，你先會有親慧你如果冇貪嘅時候，你親唔起嚟，使乜咁去計較呢？你計較就會有鬥爭，鬥爭你就會有親慧，甚至有惡業出嚟。所以將貪心、親慧都放下。順境裏邊要放下貪心，逆境裏邊要放下你嘅親慧。你嘅心總係保持平靜、清靜咁呢一個境界要自己去實踐你先能夠去體驗所謂遇人飲水冷暖自知你自己飲嗰啖水，你先知道人哋講話呢杯水係40度，40度係咩感覺？點講你都講唔清，係嘛？飲一啖你就知道啦。冷暖自知。佛家講嘅呢啲精神境界都係一樣，你一定要去依呢個教呢個法去修落去。佛嗌我哋放下就放下，咁我哋一放下就體驗到，佛講嘅冇錯，確實係有呢種自在。
最後你能夠將娑婆世界放下，你得到嘅係極樂世界。所以放到盡啦，你得到就整個法界。唔好怕放下。你一路放落去啦，放到盡嘅時候，你得到嘅圓滿嘅。你貪嗔痴係咪愚痴？你點解唔敢放下？因為愚痴。愚痴就係唔明白宇宙人生嘅真相。咁宇宙人生真相係乜嘢啊？佛家喺呢個《般若經》裏邊同我哋講一切法如夢幻泡影，一切有為法如夢幻泡影。如露亦如電，應作如是觀。《金剛經》裏面講俾我哋聽，呢個就係人生宇宙嘅真相。一切有為法，咩叫有為法啊？即係有生有滅嘅呢啲現象就叫做有為法。譬如講我哋嘅身體有生老病死，呢個係有為法。山河大地、花草樹木，有呢啲生住異滅、成住壞空，呢啲就係有為法。無為法係不變嘅，咁叫做有無為法。有為法係變嘅。凡係可變嘅嘢，大至星系星球，小至嗰啲微生物，都係有變化喺度成住壞空。呢啲都係夢幻泡影嚟嘅。佢點樣嚟嘅？係你嗰種妄想心生出嚟，根本就冇嘅，如夢。大家都做過夢係咪啊？你夢咧，隻老虎嚟追你嘅時候，喺夢裏邊你嚇到成身冷汗。咁我問係咪真係有老虎咧？係咪真係有老虎咧？你醒咗之後，你知道冇啊，嗰個係個夢嚟㗎嘛，邊有真嘅老虎咧？但係你明明係見到老虎喎，喺夢裏邊見到老虎喎。所以呢個夢呢個比喻非常好，就係講俾我哋聽呢個宇宙，我哋現前呢啲境界就係咁樣嘅樣。你明明係見到佢，明明見到定雲法師喺度講法，係咪啊？明明係坐喺呢個三寶中心裏邊，但係佛講俾我哋聽，呢個就係一個夢境嚟。幾時你一覺醒嘅時候，你就知道係一切皆空。夢境佢有醒嘅時候，一醒嘅時候你就知道係空嘅。所以有智慧嘅人、覺醒嘅人佢喺夢中佢唔係係咩啊？順境佢唔會有貪心，逆境佢唔會瞋恚。呢個時候有人俾你100個億港幣100個億俾你，你都唔會歡喜。點解？你知道夢境嚟。等你醒嘅時候，100個億就化為烏有。所以當下你就唔會動心。假如呢個時候人哋攞把刀懟喺你面前，甚至挖你個肉，好似釋迦牟尼佛過去做忍辱仙人嘅時候，俾嗰個暴君哥利王割截身體。嗰時忍辱仙人係無辜，被佢冤枉嘅。呢個哥利王當時帶住嗰啲宮廷嘅彩女出嚟，去出嚟遊玩，結果佢去打獵啦，翻嚟見到啲彩女啲婢女圍住釋迦牟尼佛，聽佢講法，哥利王就心裏面好妒忌啦，嗰種男人嘅妒忌心出嚟之後咧，不得了，就拔刀就對住佢問：你喺度點解喺度調戲我嘅宮女？忍辱仙人話：我只係同佢講法，係佢哋自己嚟，我冇調戲佢哋。咁哥利王唔信就話：你喺度做乜嘢？我喺度修忍辱行。你忍辱我刺你一刀，你能唔能夠忍？忍辱仙人話：我已經冇
我上人上眾生上壽者上，所以一切都可以忍。呢個時候哥利王真係啦，唔係啦，一刀就懟落去，鮮血就噴出嚟。呢個時候忍辱仙人仲係咁樣如如不動，一刀一刀將佢所有嘅肉全部割晒出嚟，凌遲處死。從頭到尾忍辱仙人仲係保持嗰種清靜，嗰種定力，如如不動。忍辱行成咗啦。點解人哋有呢種本事啊？人哋非常之明白呢個就係夢境嚟。所以喺逆境喺呢種咁難忍受嘅境界裏邊，佢都可以保持如如不動，不生瞋恚心。呢個係真正覺悟嘅人可以做到。所以智慧可以降服我哋嘅愚痴，貪嗔痴都降服。咁我哋唔需要話一下得到咁高嘅境界，唔係要求大家咁快，慢慢向呢個目標去進步。要多聽經，多聽經嘅嘢，多聞就有智慧，有智慧就冇愚痴。所以播經機好好，可以成日帶喺個身上，行到邊度可以聽，甚至放出聲都唔緊要，放出聲嚟隔離人都可以聽到，聽一句都好啊，係嘛？都係度眾生啊嘛。好似六祖慧能大師，聽一個因無所住而生其心，佢就覺悟啦。話唔定你旁邊企咗喺六祖慧能大師咁嘅人。你喺度播經機開住，自己都未聽明白，個對方就開唔到，你嘅功德無量。係啦，呢個第一幅講完啦。時間好快啦。呢個加快腳步。第二幅，受持三歸，具足眾戒，不犯威。呢個係咩呢？有你人天嘅福嘅基礎啦，你開始真正入佛門修行。入佛門第一個就係受持三歸，三歸依，歸依佛、歸依法、歸依僧，呢個三寶，係嘛？呢個三寶中心呢個名起得好好。所以今日我請人哋將呢個佛像擺喺呢度，佛像係我哋住持嘅佛寶。我哋依家講法係法寶，我哋出家人係個僧寶，係嘛？三寶具足。如果見到個佛像咧，只有兩個寶，加多一個佛寶，三寶具足。呢個係住持嘅三寶，住喺世間嘅。咁我哋仲有我哋自性嘅三寶，自性三寶咩係佛寶啊？佛寶就係覺悟，我哋自己本有佛性，呢個佛性就係我哋嘅佛寶。咁我哋睇到佛像就要回歸到我哋嘅自性嘅佛寶，呢個係三歸最重要嘅，係睇見外在住持嘅三寶，要希望能夠回歸，歸就係回歸，依係依靠我哋自性嘅三寶，所以睇到經書啦，呢個係佛住世嘅法寶，我哋好好咁讀呢啲經典。從裏邊領會佢嘅智慧，就去回歸依靠自性嘅法寶。自性嘅法寶就係智慧，就係正知正見。你嘅知見正確，你唔會產生邪知邪見。好似你見到錢就想貪心，嗰種係邪見、邪知邪見。你依家知道嗰個唔可以貪嘅，貪唔落嘅。就回歸啦，正知正見。見到出家人係住世嘅珍寶，咁我哋就要返回自性啦。諗到我哋自性有清淨，睇見呢個形象，要諗到我要咁樣去清淨，去守戒，回歸我哋自性清淨心，歸依三寶。咁我哋對於外在嘅住持三寶就要恭敬，
點解咧？冇呢啲住世嘅三寶，我哋冇辦法體會到我哋自性嘅三寶，甚至根本唔知道。假如佛法唔在世，我哋根本話知道，你能夠知道話一切有為法如夢幻泡影咩？唔可能啊！你能夠往生極樂世界咩？根本冇呢啲經典，冇呢啲佛法介紹俾你，根本唔知道。所以對三寶我哋有嗰種恭敬心、虔誠心。對我哋出家人係見出家人就係我哋嘅師所以我哋見到出家人都要稱師父我哋稱弟子。點解啊？因為佢哋係教化係主持佛法嘅唔好喺呢裏邊生分別心唔好睇話定文法師識講法，我特別尊重佢嗰個法師咧又唔識講又自己甚至呢個冇文化你就睇唔起佢，咁樣唔啱佢係真寶，我哋對佢一樣係咁恭敬如同恭敬佛一樣，咁你個功德就大好啦，咁受持三歸依講到呢度，下邊具足眾戒呢個係成為真正嘅佛弟子你受三歸依啦，你已經叫做入佛門，但係未受戒都唔叫做佛弟子起碼要受五戒，最基礎嘅戒律裏邊咧有五戒在家人可以受八關齋戒出家人三昧十戒比丘戒、比丘尼戒仲有係可以受菩薩大戒在家有在家菩薩戒在家人亦都可以受法梵網菩薩大戒出家人都係必定要受梵網菩薩大戒，種種嘅戒。無論你受咩戒，你就可以持嗰種戒你受咗就唔持，咁你就會破戒所以要具足眾戒。一個眾就係眾多好多種戒，咁你要持一種戒咁我哋起碼要從五戒開始所以未受五戒嘅，以後我哋有因緣可以受一個五戒因為你受咗戒之後，嗰個得到戒體啦，你先可以能夠防非止惡呢個戒體可以幫助你防範嗰種錯誤嘅嗰啲行為止除去除嗰啲惡行如果你冇戒體，你就冇呢種功效。但係要受戒都要如法受戒，你先得到戒體你喺受戒嘅時候，戒師要引導你去做呢種觀想去納受十方世界一切妙善嘅戒法入到自己身心，成為戒體有時間大家不妨聽下我講嘅五戒表戒不過用國語嚟講嘅將來有機會同大家再用粵語可以講下咁你納受咗戒體啦，就成為一個戒真正有戒嘅弟子、佛弟子，然後好好持戒，護持你嘅戒體使到你嘅戒體不斷咁增上由戒得定，由定開慧，戒定慧呢個係十方三世一切諸佛必經嘅道路。你想去成就，一定係從持戒開始想要解脫，想要往生極樂世界，想要出嚟三界六道，持戒就基本所以《華嚴經》上講嘅戒為無上菩提本無上菩提嘅根本咁你具足呢個眾戒，然後不犯威儀。威儀係我哋日常生活舉止行為一定要有嗰種禮儀大方得體好似儒家都講嗰個禮儀3000，佛家又係有好多種威儀
出家人有出家人嘅威嚴，在家人有在家人嘅威嚴，咁我哋盡量咁去遵守，咁樣你嗰種形象一出到嚟就可以接受大眾，大家一睇見哇，你出嚟同我哋一般人唔同，你個行為好高雅，好嗰種有嗰種即係我哋講話親和力，嗰種凝聚力喺度，嗰種出到嚟嘅磁場又唔同，係你個威儀表現出嚟，呢個係平時去修持，咁呢個係二乘人嘅福，真正修行從持戒開始，三歸五持戒，第三福就係講嘅大乘嘅菩薩福啦。大乘菩薩福，第一就係發菩提心。你發咗菩提心先叫做菩薩，冇發菩提心唔叫菩薩。所以我哋修菩薩戒嘅話，戒師都要問你：你有冇發菩提心啊？你係咪菩薩啦？你講話我發咗菩提心啦，我係菩薩啦，咁你先能夠受戒。但係要真嘅，唔係喺度得把口嘅。真係發起菩提心。咩叫菩提心啊？簡單啲講啦，斷一切惡，修一切善，度一切眾生。呢個就係菩提心。呢個就係菩薩戒嘅三條，叫做三聚正戒。三聚正戒，三聚就類三類，三個方面三類。邊三類咧？第一個就係律儀戒，就係我哋嘅所有嘅戒律威儀，唔可以做嘅就一定唔做。斷一切惡，一切嘅惡我哋都要去將佢斷除。呢個係律儀戒。第二類咧係呢個攝善法戒，意思就係所有嘅善我哋都要去修，修一切善。所以見到善我哋唔去做，呢個都係破戒，發菩薩戒。如果你受咗菩薩戒，你見到善事，只要有能力就要去做，冇去做，你亦都係犯戒嘅。所以修一切善。第三個就係度一切眾生。菩薩就係行菩薩道就要度一切眾生。一個道就係咩意思咧？就係幫助，幫助一切眾生。幫助係咩咧？佢有苦，你就幫佢離苦得樂。佢喺度迷惑顛倒，你要幫佢破迷開悟。佢係一個凡夫喺六道裏邊輪迴，你要幫佢超凡成聖，成就大聖，出三界，乃至究竟成佛，先叫做度盡一切眾生。呢個係我哋行菩薩道要咁樣做。咁我哋要依家仲未有達到咁高嘅境界，起碼要有呢個心，希望咁樣做。呢個就叫發菩提心。你呢個心都冇啦，咁你唔可能成就，唔可能成菩薩，唔可能成佛。首先發個心，你依家係有心無力，咁唔緊要。你唔好話連個心都冇，連個心都冇，咁就唔得啦。所以一定要發菩提心。我哋要往生極樂世界都係發呢個菩提心先可以往生。因為極樂世界呢個法門係大乘法，唔係小乘。小乘係唔發菩提心冇所謂。但係大乘一定要發大菩提心。去無量壽經講嘅，你睇下三輩往生，極樂世界三輩，上輩、中輩、下輩，同一個條件都係發菩提心，一向專念。發菩提心之後，仲要一個方向求生極樂世界，專念阿彌陀佛。發菩提心，一向專念，咁先能夠往生到。
你個專念嘅功夫高，你就往生上輩；低嘅就下輩。從功夫上睇就係上中下輩，但係咧發心係一樣。唔發呢個心啊，就得個念佛啊，得把口冇用嘅，唔相應。所以發菩提心呢個最重要。然後深信因果。有啲人講啲因果啊，應該係人天福裏邊噶嘛，係嘛？惡有惡報，善有善報，咁做人都應該相信因果嘅。點解要放喺菩薩呢個因果？呢個係當然世間嘅因果，我哋要相信。如果世間嘅因果都唔相信啊，當然唔使講啦，係嘛？人天都保唔住。善有善報，惡有惡報。種瓜得瓜，種豆得豆，呢個係世間因果，我哋當然要相信。咁你能夠相信呢個，你個人就唔同㗎啦。你基本上冇咩貪心，亦都唔會有嗰啲親為。點解咧？乜嘢都係整定嘅，你何必去貪？何必去親呢？係嘛？你個人就唔同啦，人哋睇你就係好似聖賢一樣㗎啦。深信因果。呢個仲唔夠？要相信出世嘅因果。出世咩因果啊？我講一條最緊要嗰條，念佛是因，成佛是果。呢個係大因果。想成佛啊，想得到成佛嘅果，你咧要修念佛嘅因。你依家念佛，將來能夠成佛。你唔念佛就唔成佛嘅。呢個因果要深信不疑。你能夠深信，你先能夠念佛，你先能夠老實咁去念佛。你唔好懷疑。你要深信，你要發呢個願求生極樂世界，你就能夠往生。往生將來必定成佛，因為你唔退轉，一生就可以成佛。所以深信因果。咁具體表現就係老實念佛求生淨土。如果你唔肯老實念佛求生淨土，你仲未深信因果。然後讀誦大乘，大乘經典我哋要好讀誦。讀要解其意，要明白佢嘅道理。所以要聽經，因為自己咁讀未必明白裏邊嘅嗰種心意。經文嗰個意味無窮嘅。往往係意在言外。你冇呢種冇聽經，冇善知識去引導，去同你講解，自己咧往往係錯解如來真實意。所以一定要聽善知識。古大德嘅著作係我哋嘅善知識。佢哋都係大徹大悟嘅人，所以佢講嘅經典係真實嘅。唔會有錯誤。咁我哋依家咧講經都係依照古大德嘅注解。咁就唔會有錯。只係用白話講出嚟比較容易明。就睇文言文未必睇得明。講白話容易明啲。係咁解。所以讀之後明白其意，最好就同我誦經，誦就係背嘅。唔睇個經本叫做誦，睇住經本叫讀。讀誦大乘。你最好就背誦，背誦之後你經文就喺個肚裏邊。遇到經解一睇，哎呀，呢個佛教導我哋應該點樣咧？十善業道經講不殺生、不偷盜、不邪淫。我哋喺呢啲境界裏邊就有防範。遇到嗰個唔開心嘅事情馬上諗到《金剛經》裏面講一切有為法如夢幻泡影。放下啦！你能夠背誦，你就能夠提得起嚟。你用得上。所以多讀。一部經讀上3000遍，你一定可以背誦。所以大家最好能夠讀《無量壽經》。《無量壽經》專講極樂世界，阿彌陀佛48大願。你將佢背誦之後，你自然就對極樂世界
對阿彌陀佛嗰種信念就好強。然後最後呢個讀誦大乘，最後係咩？勸進行者。行者就係同我哋一齊修行嘅人。乃至嗰啲咩未仲未入門嘅人，我哋都要勸導佢。進就係即係策進。希望佢哋同我進步。咁呢個勸未必係用口。有時用口勸未必有好嘅效果。好似你一日到黑同你老公喺度講信佛啦，唔好殺生啦，又食肉，當時以後還佢債，今日食佢半斤，下一世要還佢100兩㗎，業障深重啊！你咁樣講佢對方逆反咁仲反而效果唔好。所以唔一定用言教，要重視用心教。你要做個好樣子，用你嘅慈悲，用你一種嗰種忍辱，布施嘅精神，去感化人，呢個效果先係真正有好嘅。人哋睇見你受你感動啦，然後向你請教，呢個時候先同我哋講，呢個效果最好。所以好多人話到外人好容易，到屋企人最難嘅。點解？屋企人都知道我個底細。外人咧，我哋喺外邊裝模作樣，人哋唔知道。喺屋企咧，人哋咩都睇穿煲。所以你冇身教所以言教冇用，適得其反。不如我哋先做出嚟。我哋孝順父母。我哋自己對家人有真誠嘅愛心。去感化佢，慢慢佢就過嚟啦。呢個就叫度眾生。呢個係勸進行者。所以先要做出嚟。希望我哋三寶弟子們真正係要力行佛陀嘅教誨。真正將呢個三福從孝順父母、孝養父母開始，到最後勸進行者11句都圓圓滿滿落實喺我哋嘅日常生活中。喺待人處事接物裏邊用上呢個佛陀嘅教誨，呢個係真正嘅佛弟子。我哋今日咧時間又到啦，拖延咗5分鐘啦，咁就先講到呢度同大家共勉。多謝大家。好感恩正雲法師同我哋開示。